2025年再次去韓國旅行，今次仲要體驗埋醫美、食黑白大廚嘅餐廳，仲有學素食料理，繼續同我一齊去發掘韓國啦！今次乘搭嘅係大韓航空，佢哋嘅餐飲都幾好食。諗住搭機場巴士出市區，點知路貓燒粗，我要去嘅係首爾嘅麻浦站，點知就去咗水原市嘅望浦站。出外靠朋友，好彩有我位好好嘅韓國朋友帶我搭車返去首爾。我哋坐嘅呢就係 ITX， 由水原市去首爾可以搭呢種 ITX， 票價大概係1萬韓幣，或者可以搭地鐵。嚟到呢個安國站 Angkor Station， 就係去學呢個嘅韓國嘅 Temple Food 韓國寺院飲食體驗館，裝修得好靚。呢個呢係用韓文嚟授課嘅，咁但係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旅遊體驗。今日做嘅呢就係一個用香椿菜嚟做嘅煎餅，即場呢仲可以食翻自己整嘅嘢。呢間餐廳叫做 Little Gangster， 只有1個人營運，佢兼顧廚師、老闆，亦都只有20幾歲，真係好犀利。呢一個呢，佢哋叫西班牙凍湯，酸酸甜甜，亦都有啲貓雲味，所以呢好好清新。呢個呢就係一個炸冬菇啦，佢感覺上呢個脆漿嗰度呢有少少甜味，咁變咗食起上嚟嘅話呢係有種酥酥脆脆嘅感覺，亦都有啲甜甜地嘅感覺嘅。你睇呢個幾吸引，佢呢個醬真係非常之好味，因為有少少辣啦，然之後呢又有番茄嗰種清新，有啲微微嘅酸甜感覺，咁然之後呢再配合埋呢個所謂嘅炸嘅豆腐啦，咁所以呢成件事食起上嚟呢係超級好味㗎。佢係一個好似外國式、一個西式嘅一個豆腐咁樣，咁佢呢就有啲番茄醬啦，然之後再配合埋呢個豆腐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味。清新得嚟呢，亦都有少少嗰個油份喺度啦，咁所以再配埋個粉嘅話呢，非常之開胃，好適合夏天。你睇下呢個幾吸引，佢呢個酸甜嘅雞呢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味啊！呢個雞呢，亦都帶少少辣味啦，咁所以呢，亦都俾翻個刺激嘅感覺佢。咁佢本身呢係冇乜味嘅，但係配埋佢個酸甜醬嘅話呢，就超級好味成件事。然之後再配合埋一個沙律啦，咁然後呢係鹹甜適中，亦都呢係有一個酸甜嘅喺度。最後呢個甜品呢，就係用巴西莓嚟做嘅純素雪糕，佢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甜品，食起嚟冇乜罪惡感，但係呢口感呢就非常之鬆軟啦，亦都呢有啲綿密嘅感覺。佢巴西莓食起上嚟呢，酸酸甜甜，非常之開胃。佢哋會擺啲喺裏面，跟住之後呢，就變咗呢個嘅一袋袋嘅米通。哇，好特別啊！嚟到韓國已經係4月尾嘅時分，點知仲有櫻花可以睇，真係好開心。今次仲要睇埋演唱會，表演嘅場地叫做 LG Art Center Seoul， 佢嘅場地非常之靚，音響亦都好好。呢個就係表演場地出邊嘅大屏幕，我都覺得好吸引。晚飯係喺一間叫做 Knockham Space 嘅地方，佢喺一棟大廈嘅4樓，比較難揾。
呢個 canapé 佢嘅組合非常之豐富，餅乾嘅口感酥脆，而羅勒青醬呢就香氣濃郁，配合埋酸甜又清爽嘅油浸番茄乾，可以為餅乾帶嚟清新嘅風味。佢上面有啲橄欖，亦都有啲杏仁片，所以又有鹹香又有口感，配合埋佢嘅香醋醬，甜味同埋果香味非常之濃郁，為整個嘅小食帶嚟非常之豐富層次嘅口感。呢個 bruschetta 佢嘅麵包看得非常之酥脆，上咗台10分鐘呢都仍然有一個脆度喺度，加上佢有自己嘅陳年豆腐，風味非常之濃郁，口感亦都綿密，可以作為 cheese 嘅代替品。而佢嘅素火腿就提供咗鹹鮮嘅風味，加上羅勒青醬嘅清新，形成一個對比。呢個紫菜燉飯真係不得了，佢呢好有 fusion 嘅感覺。杏鮑菇鮮嫩多汁，而佢嘅燉飯呢，佢嗰個米香味好重啦，而且呢係非常之綿密嘅。再加埋佢嗰個海苔，為呢個燉飯加添咗一個鮮味，而佢嘅口感呢亦都非常之特別，因為佢嘅海苔係韓式嗰啲海苔，所以呢係會更加有一種黏稠嘅感覺。佢嗰個純素嘅芝士醬呢，亦都非常之好味，因為呢，佢係有綿密嘅口感啦，亦都有少少微微嘅酸味，咁所以呢，令到佢成個嘅燉飯呢係非常之平衡嘅。呢一間係一間純素嘅酒吧連餐廳，仲有好多時有 live music 添。韓國醫美初體驗，今次做嘅係 Althera， 做完10日到，而家都仲 feel 到有少少痛。呢間係黑白大廚其中一位參加者崔主廚嘅餐廳。佢呢個沙律有南瓜泥，亦都有啲 barley， 亦都有 couscous。食起上嚟呢，嗰啲南瓜泥呢係超級鬆軟，又有帶啲甜味，仲係天然嘅南瓜嘅甜味，所以呢個好好食。佢呢個香腸呢係店家自己整嘅，所以呢超級好味。佢有少少素肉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呢亦都有啲菇菌，咁嗰啲菇菌呢係非常之有口感嘅。再然之後呢，呢個汁呢係有少少日式嘅感覺啦，所以呢有啲似 teriyaki sauce 咁樣。然之後再加埋佢嗰隻 vegan 蛋呢，真唔知佢點做啊！佢好似有一層膜咁樣，然之後裏面呢就包住一啲汁液。咁因為嗰個素蛋黃呢係會整爛啦，咁變咗呢，佢嗰個素蛋黃嗰個醬，再加埋啲 teriyaki sauce 嘅味，所以一入口嘅話呢係好有日式嗰種感覺嘅。咁呢個黑松露配一個 vegan 嘅 cream sauce 呢，超好味。再配合佢呢個 gnocchi 啊，呢個 gnocchi 呢都係店家自己整嘅。咁佢本身嗰個薯仔呢，就已經壓到非常之軟，非常之腍，到薯仔溶嗰啲咁嘅味道。咁再加埋呢，佢用嘅粉呢，亦都係比較有彈性啦。所以呢個呢係比較重水分同埋有少少彈性嘅 gnocchi嚟嘅。佢呢個粉呢，食落個感覺呢係有啲似粗嘅米做嘅粉，所以咧食起上嚟咧有少少彈牙嘅口感，同埋咧佢個米味反而係重啲，就比較唔似一啲 pasta。佢已經咧上咗台一陣時間啦，咁但係咧呢個 pasta 咧仍然係有一種好 Q 彈嘅感覺，而嗰啲 Q 彈咧唔係話平時嗰種 al dente 嗰啲彈牙，同埋有少少咁多硬硬地嘅，佢反而咧係真係彈牙嗰種咯，即係好似有啲蒟蒻粉嗰啲，令到佢成個麵質係好彈嘅感覺。咁同埋再配合埋嗰啲菇菌啦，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香。佢呢個 tiramisu 簡直係藝術。佢嗰個 cream 咧係好輕柔，好輕柔。咁但係咧亦都係有一個 vegan 嘅 cream 嚟嘅。再配合埋呢嗰啲手指餅呢，浸喺嗰啲咖啡液裏邊呢，唔會俾個咖啡味去冚過，反而呢有淡淡嘅朱古力味，因為上面呢有佢嗰個朱古力粉，配
合埋佢嗰個浸濕咗嘅手指餅，食起上嚟呢，有嗰種綿密啦，有種輕柔嘅感覺啦，亦都有朱古力同埋咖啡嘅淡淡香味，所以呢個配合得好好。多謝你睇完呢條片，希望你中意今次我嘅行程分享。臨走之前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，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 IG 素人教主嘅頻道，撳埋側邊嘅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嘅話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喇。